是啦，大家好，我哋香港華仁書院啦。咁我哋今年咧，終於都入咗呢個聯中4強，能夠喺會展嗰度咧打一場季軍戰。咁我哋呢班辯員咧，其實都打辯論打咗一段時間啦。咁我哋都即係好開心，能夠喺我哋基本上我哋中學生涯最後一場咧，能夠喺會展嗰度打咗場聯中嘅季軍戰。咁希望陣間好好表現啦。跟住落嚟啲感想就交俾我啲辯員去講啦。咩叫嗰啲辯員啊？你啲辯員，你㗎辯員嘅朋友。哎呀，好緊張啲，會 cut 㗎嘛係嘛？哦，好啦。其實吓？唔會 cut 㗎？先啦，講啦。哦。咁咧係啦，都好似佢咁講啦。我哋打辯論都打咗即係若干年啦，若干年即係3年咁樣啦。咁之後，咁之前嗰幾屆咧，我哋咧都有一個魔咒，就係去到聯中16強咧，都贏唔到下一場。有試過8強咩？係唔緊要啦，都係，總之入唔到4強都係廢廢地咁樣啦。之前嗰幾年，之後但係好彩咧，今年咧雖然冇冠軍戰打喎，但係都有季軍戰打喎，仲要係最尾一場又喺會展打喎。咁你教我如何不快樂呢？咁其實我真係呢一刻真係好興奮，但係我覺得我上台講嘢嘅時候就會好緊張咯，係咯。咁都打咗最尾一場啦，咁輸嘅又有啦，贏嘅又有啦。係啦，輸嘅有啦，贏嘅有啦，和票嘅都有啦。咁最尾一場啦，咁自己都打咗3年辯論，咁就不如拋開勝負啦。呢一刻就好好享受呢一個咁多人嘅舞台啦。希望大家咧打碟嘅時候都唔好直接望住我，因為我驚同佢眼神接觸，我會好怕醜噶咯。怪獸啊！我覺得聯中最特別一樣嘢就係，即係佢算係辯界入邊一個比較大嘅比賽啦。咁跟住我哋就係，譬如有一啲特別嘅嘢，就係我哋教練都成日講嘅。佢話我哋咧嘅傳統咧唔需要介懷咧，究竟係贏大細比賽。即係譬如一啲細少少嘅比賽嘅話，全部比賽都應該要盡力，咁就已經 OK 冇問題㗎啦。但係問題就係有少少遺憾嘅，就係呢2年都好似冇乜為佢贏過啲乜嘢辯界入邊比較大嘅比賽，即係辯界入邊大嘅比賽，啲人通常都係話星島啊，或者聯中啊，或者聯經啊等等比賽啦。跟住係啊，咁今年咧呢啲比賽入邊成績都幾好，咁所以都係幾開心嘅一件事。我唔覺得幾好喎。入到4強啊，至少入到4強，相比上年較好咯。我唔覺得好咯。相比上年好啲。要求低咯。JL 平時教你要求高。係咪 OK 咁？有得喺會展打最尾一場比賽，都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嚟嘅。好。咁作為一個即將升上中六要應付文憑試一個辯論員啦，咁學術嘅你嚟？總結咁多年自己嘅一個辯論生活，即係由中一開始咧，我係明白到有2個嘅事實咁樣樣啦。第一個就係我覺得辯論員個心態其實永遠都係好矛盾嘅，因為贏一場比賽固然之係好興奮啦，咁你往往都會開心1-2日咁樣樣。咁問題係好快，你之後就開始為下一場嘅比賽去擔心個結果又會點啦。咁而且通常比賽都一路晉級㗎嘛，咁你下一場比賽更加之重要，咁你開始有啲緊張。咁如果好不幸咁樣你場比賽輸咗咧，你就更加會好失落啦，因為你準備咗成個星期嘅一個準備功夫，你會覺得好似有啲白白浪費咗咁樣。咁其實嚟到去今日呢一刻咧，呢個心態都係一路延續緊落去。咁當然喺4強輸咗啦，咁當然會有啲唔開心，唔可以晉身一個冠軍賽。咁但係嚟到呢個季軍賽，我覺得都係另一樣由另一個角度去睇咧，就係可以喺會展度打一場睇到咁大嘅舞台，打自己一場可能暫時告別辯論一場比賽，我覺得係一個都係好令人值得鼓舞嘅事。咁唔緊要啊。咁第二個事實咧，明白到咧就係呢個。我覺得辯論呢個生活咧，永遠都唔會好沉悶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其實呢個一個星期嘅準備功夫咧，喺好多人睇落去好似會好公式化咁樣，即係揾資料啊、開會啊、打比賽咁樣啦。咁但係問題係，譬如喺開會嘅過程當中，其實我相信即係啲隊員都會明白，即係其實永遠個過程都唔會你從來都唔會用悶呢個形容。咁即使嚟到今日最後一場比賽都好啦，咁我覺得其實
都最後一場比賽啦，但係一個都可以試到一個咁新奇，即係要呢個8個鐘頭嚟準備一場比賽，仲要朝頭早咁早起身去準備個比賽，咁我覺得係一個都幾刺激嘅嘢啦。咁我希望在各位可以睇場比賽嗰陣時候，睇場比賽嘅時候咧，都可以覺得好緊張刺激咁樣樣咯。好熱啊！你多謝啦，我哋咁跟住咧，我哋會有好多嘅人想多謝啦。真係好多，真係好多。咁首先咧，呢個我自己而言咧，當然係要多謝我嘅父母啦。呢個係真心嘅，真係要多謝父母，因為咧好多謝佢肯即係放手俾我去參加辯論啦。因為參加辯論咧，往往都要嘥好多嘅時間，即係唔係話嘥嘅，即係你會用好多時間去 prep 啲啦，或者翻到又揾料啦，又寫稿啦，又好夜瞓啦咁樣。咁但係咧，雖然佢不停咁揞我話快啲叫我就早啲翻屋企啊，又或者早啲瞓啊咁成啦，咁但係都係唔會，即係佢都仲係願意去放手俾我去自己去接觸呢個辯論啦。咁因為呢個始終呢個辯論嘅活動咧，我覺得其實我都唔係好知點解會咁中意嘅，但係即係可能我一時又講唔出點解中意。咁但係咧，佢好多嘢，例如一齊 prep 啲嗰陣時好開心啊，又例如係可能即係諗條辯題嗰陣時，可能會覺得即係可能諗到啲可能反駁啊，或者出到選線啊，可能好開心咁樣。咁所以我估係啲即係一點一滴咁，我先會覺得我自己。即係佢令到我喺中學生涯可以接觸到辯論呢項活動，一項喺跟住可能比較難會接觸到嘅活動，咁我覺得好開心啦。咁跟住仲有要多謝嘅就係所有辯論比賽嘅賽會啦、評判啦，以及當中係我或者我如果隊內嘅就係我教練啦、一班隊友啦。冇咗呢啲人嘅話，我應該都唔能夠喺我中學生涯有幾年可以過得咁開心、咁豐富。咁咩啊？咁豐富。OK。又到我多謝啦。咁我都有幾個人想多謝嘅。咁首先呢，就係想多謝我姨丈同我阿姨啦。因為呢，本身呢，我因為9月1號入中文辯論隊，即係中一嗰陣啦 ，O Day 啦。咁我阿爸阿媽都唔喺香港喎。咁之後就係我阿姨同我姨丈帶我嚟啦。咁呢，佢哋呢見我咁多，佢話就話你咁多嘢講，咁不如就入中文辯論隊啦。咁起初都有啲抗拒嘅，因為呢，中文辯論隊招募間房就喺個廁所隔離啦。之後我行過嘅時候又臭又剩咁樣，咁我就打算放棄呢個念頭啊。但係呢，最尾都係俾我姨丈同埋我阿姨極力慫恿之下，就入咗呢一隊服隊係咪？呢一隊辯論隊啦。咁係啦。咁打辯論打咗咁多年，都想多謝。首先係多謝父母啦，因為打辯論可能即係你要準備比賽嘅時候，可能一個禮拜可能翻屋企食飯嘅時間呢，就可能得1日、2日或者3日，咁總之係1到3日啦。咁就好多日都要出去食飯啦。咁但係學業上面啦，可能又會因為要準備比賽，可能要揾料寫稿啊，之後就係咯，就就要壓力好大啦。咁都多謝父母喺呢方面都俾咗信心，我都俾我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啦。同埋辯論有時真係會想放棄咯，即係可能你輸咗一場比賽，可能你成個禮拜就喺度諗點樣去打好呢場比賽嘅時候，但係最尾嘅結果都唔係你自己所預料嘅咁。但係我好多謝，即係我好開心嘅，我隊有一班咁好嘅隊友啦，呢啲循例上都要講句嘅。同埋我嘅教練啦，一路打辯論上嚟都俾咗好多嘅扶持同埋鼓勵我哋啦，咁所以我都好衷心感激佢哋嘅，喺我呢一個辯論嘅路途上面都係啦，令到我美滿咗好多。我講2分鐘咁多嘅，繼續錄緊我。咁多謝阿媽嗰啲唔再講啦，多謝對阿媽嘅多謝説話都係嗰啲啦，又係佢一開始帶我入辯論隊，做乜嘢啫？又係佢一開始帶我入辯論隊啊，即係叫我參加啊，跟住我講埋先，又係佢好夜翻到屋企，跟住叫我唔好打咁多，其實佢有叫過我唔好打咁多或者放棄少少嘅，因為唔好打咁多啦。因為日日 prep 咧，可能 prep 到嘢，係啊，咁佢翻到嚟都有鬧我少少嘅，咁所以咁多謝佢仍然可以俾我繼續去做自己中意嘅嘢，跟住就係最重要嘅多謝都係隊友啦，嗱唔係循例㗎，多謝隊友啦，佢哋去 prep 嗰陣咧，又令到佢有一個咁開心嘅時光，都係因為佢哋。
真係要俾好嘅司令。我要講。係啊，譬如一啲抽水嗰啲咧，一路係咁打人嗰啲啊，佢係咁派交。喂，得好痛。係咁派交嗰啲啊，跟住仲有就係多謝，譬如學校經營呢個辯論隊嗰陣都有多謝好多人嘅，多謝啲老師啦，多謝校工啦，因為我哋成日喺學校 prep 到好夜嗰陣咧，啲校工都要係俾我哋喎。啲校工都係要講嘅，啲校工都係留到好夜，跟住幫我哋睇住間房，跟住仲有啲老師啦，跟住佢哋幫我經營辯論隊。好啦，俾我講。仲要多謝咧兩位攝影嘅哥哥喺呢一個炎炎夏日38度嘅高空唔係夜晚唔係土地唔係晏晝嘅時候咧都依然，因為我哋都 NG 咗好多次，都諗咗好耐啦，我哋諗咗成幾多個鐘啊？都有8個鐘咯，即係坐咗喺度8個鐘，我哋都諗咗好耐講啲乜嘢啦，都好多謝佢哋耐心同埋能耐嘅，係冇8個鐘係幾多個鐘？10個鐘咯，係咯，所以好多謝佢哋。好啦，我哋講完啦，我哋而家大嗌一聲鳩，唔係，會 cut 嘅，會 cut 嘅。好，我哋而家一齊。咁我哋諗咗要嗌啲乜嘢 ？Super。唔好嗌。你陣間話咩？陣間有場精彩啲比賽咪先。好，繼續。嚟講。希望一陣咩啊？我係咪望一望我嘅？咁要望一望咩？係啦，我哋要講嘅咁多，跟住咧就。好啦，咁我哋要講嘅就講晒啦。我哋講嘅嘢就講晒啦。希望咧係咪好串喎？但係我哋講嘅嘢就講晒。得啦，係啦，我哋要講嘅咧，基本上係咁多。希望陣間嗰場比賽咧，令到大家咧唔會後悔嚟到會展睇啦。多謝晒啦。大家好啦。上次拍呢啲片呢係2年前拍 AIA 嗰段，咁嗰次喺機場拍嘅。咁我成日都話呢，有機會拍呢啲片係件開心事嚟㗎，因為通常都係啲杯咧打到咁上下成績呢，先有機會拍呢啲片。咁所以即係有得拍，有得上鏡，有得喺 YouTube 留低個趁青春留時整啦。咁就其實係一件即係應該係你個成績要咁上下先至會發生嘅事嚟嘅，咁所以高興嘅。咁今次而家我背後撐皇帝呢一班人呢，就同以前嗰啲有啲唔同啦，因為佢哋陪咗我2屆嘅，即係你知中學呢，通常大部分活動、大部分莊呢都係屆換人嘅，但係因為有啲歷史因素遺留落嚟啦，咁佢哋就陪咗我2屆，咁所以就即係感情好深。咁但係呢，覺得有啲唔同嘅，除咗係個時間好耐之外咧，時間好耐未必係重點。其實更加重點反而係咧，過去1年真係大家一齊經歷咗好多。依家諗翻，即係今日依家8月啦，咁諗翻舊年9月10月嘅時間，到而家好似真係好似過咗好耐咁，有好多嘢都唔同咗。咁所以即係呢個經歷令到成件事好特別。即係大家可能會知道，即係我哋個隊伍過去1年裏面發生咗啲唔係幾開心嘅事啦。咁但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諗翻轉頭又未至於係一件即係話好傷心好停，又唔係即係只有感覺好特別。其實咧翻到去咁拍完呢段片之後啦，我哋應該會開始呢一場季軍戰嘅宣傳工作。咁我哋都會即係以往習慣就係如果一啲比較主要嘅比賽啦，咁除咗賽會安排之外咧，我哋自己都會做啲宣傳嘅。咁但係今次咧，我諗咗好耐，因為咧始終宣傳一場季軍戰其實就唔係太係我哋嘅作風啦，即係始終都輸咗場咁，即係係呢個同華英同賴 Sir 講嘅，即係會有勝負啊，下次又會贏翻你嘅。咁但係即係始終輸咗場咧，宣傳嗰陣時個心情會暫時好似好怪咁樣，即係你季軍戰咁搞到好大件事，但係後尾諗一諗，喺對我背後呢班人嚟講咧，即係佢哋係一個幾好嘅一個告別禮啦，因為我哋有個傳統就係即係啲隊員完咗中5之後就真係當佢退役，咁就算中6考完 DSE 翻嚟咧，可能都係即係幫手帶新人嘅性質咁樣去參與一啲賽事咧，多過真係會再依賴佢哋去做一個主力去應付一啲比賽。咁所以變咗呢場對佢哋嚟講咧，以一啲可以咁講，一啲比較對佢哋嚟講有意義嘅比賽咧，呢場最後一次㗎啦。咁如果話而家
一開頭你每一個比賽都係啊，一開頭問你想打成點，咁你一定話想攞冠軍㗎啦，隊隊都係啊，即係如果講俾你聽，有啲隊報名但係唔想攞冠軍，件事好奇怪嘅。但係咁而家冠軍咁爭一步啦，咁但係如果講俾你聽話，你做一個辯論員，咁你嘅職業生涯嘅最後一場係可以喺個大台度對住好多觀眾。尤其是可以俾你有份試咪稿喺個台上邊，全部人靜靜地聽你講晒你想講嘅嘢，然之後你可以好 enjoy 一場比賽咁樣去講拜拜嘅話呢，咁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告別式嚟嘅。咁所以係啦，所以希望我身後呢班同學咁可以真係享受到季軍戰呢個場合。我再講我唔捨得㗎啦，因為我其實有時一講起呢啲我好眼淺，咁就不過係啦，即係好高興有佢哋喺度。嚟緊之後落去，即係冇即係大家都可以知道，可能而家即係例如話今日拍片咁，佢哋例如話可能我而家同佢哋啲合作方式有少少唔同咗。以前咧可以真係花好多嘅時間同呢班人一齊，見佢哋多過見屋企，講真嘅。咁但係而家咁始終即係我屋企有小朋友啦，咁成個環境有啲唔同。到底而家咁樣去同啲隊員合作個模式可以維持多幾耐？其實我自己都唔知道。咁但係我好珍惜每一日做港華足面隊嘅教練嘅日子。有時辯論係一樣好講求付出，同埋好有時會幾令人氣餒嘅一個活動嚟嘅。咁但係到而家為止嚟緊第11年啦，咁一切我都覺得好值得。咁如果佢哋個個都講多謝啦，頭先我見佢哋啲片，咁我好多謝每一個隊員，每一個同我合作過嘅人，多謝每一個遇過嘅賽會，每一個教練，每一個評判，以至亦都好多謝我屋企人，令到成件事可以發生到。咁我諗11年咁諗下，即係而家好似話男性平均壽命講緊可能係70零80年到。咁應該無論如何，我諗我第二日望翻，如果或者要做一件有意義嘅事，呢件應該係無論如何都係，就算佢唔係最有意義嗰件事，呢件都一定係其中一件。咁所以係啦，咁希望之後嘅隊員都打好啲啦。咁就等我每一年都有機會喺個鏡頭前面同大家講低，亦都記錄低我每一年嘅心路歷程。咁希望多啲機會可以見到你哋，多謝。